早前香港廁所協會公布咗第9屆香港最佳公廁選舉之首位，就係中環蘭桂坊公廁啦。呢個廁所係我一個好大嘅陰影嚟，係我第一次俾人非禮啊！係啊，我屙緊督尿，突然間嗰個撚樣喺後邊揸我屎忽，跟住咧我一望佢，你有冇屙住尿望佢啊？有啊，繼續向前屙嘅。有幾撚難啫？你直頭可以咁添啦，又或者咁啦，你幫我收住。做乜撚嘢啊？你笑咩啫？你係咪未玩過？跟住我哋做乜撚嘢？跟住佢咁啊！哇！我屌你老味！我一個 back kick 我屌你老味！我得啦，係講咗兩句添，我一個咪伸鳩佢啦。佢知唔知？打人咧！我俾佢嗰句嘢大到我即刻走啊！佢下一句係：哎呀打人啦，唔係打呢度喎。我先係你個仆街喎！應該係。